去一個冇壓力嘅地方，盡情釋放，唔使理人哋眼光。黑色白色唔使睇人面色，現實空間擁有無窮面積，有出有落，星空降落，一幕又一幕圓夢，生命必要重現，邊一幕最值得回味快樂？世世代代一個一個部落起落，邊度着落？降臨福地，地球人已經忘記幸福，冀美太空旅程一步內，由呢度去到嗰度。